麻煩去星巴里，我有卡要開。收到，即刻到。大家好，我係星體。咁呢，今日呢又返嚟開卡啦。咁呢，首先呢，就有2包新嘅卡啦。但係呢，其實佢嗰個樣係一樣嘅咯，唔知點解。但係呢2包係新嘅，知道好少。知道呢個就係舊嘅，呢個就係，但係全部都係咩？呢個係有埋 Gen 9嘅，即係呢個係齋。好似係齋 Pokemon CA 嗰啲咩㗎？OK，咁呢，而家呢，我就要開咗呢個呢兩包新卡先。OK，首先呢，我唔知呢條係邊個啦，好似係 Erica 啦，但我唔知啦。咁就有佢呢個coin 啦，就係玩 TCG 嗰啲 coin。跟住就有2包英文 Ascended Heroes， 仲有張 promo 喺中間。呢2包嘢係冇保底嘅，係日文先保底，可唔可以要啲？隨時係得8卡，都幾正常。啲英文卡 quality 又唔咁好。嗱，呢度就係張 promo， 可唔可以要張？要咩？係咯，包卡嗰啲。OK，咁呢，我開埋呢個出嚟先。咁呢個就係 Larry 啦，我識佢。呢個 Larry 係呢個做嘢嘅，返工嘅。咁呢，佢就好厭世嘅。2盒卡係入邊啲卡應該係同一樣啊。係啊。不過個包裝同埋嗰個紀念幣又係啦。咁之後呢，就有4包 Ascended Heroes， 2張 promo， 同埋2個幣，係玩 TCG 嗰啲幣。哎呀，不過呢，就應該希望咁就希望出好嘢㗎啦，係咪先？我想要嗰啲。呢張係已經係好嘢嚟㗎。唔係呢個 promo 啫。OK，第一包。因為英文卡呢，就係有好多張嘅，即係唔係5張嗰啲日文卡嚟嘅。哇！但係好難開喎。OK，Sexagoon Carco Snorunt Badil Mimikyu Salazzle Lily Cascoon。呢個 Friendball Marill 係喎，呢 set 係有呢啲特別波喺嗰度。呢張已經係，哇！呢張好靚喎。真咩？唔靚咩？唔靚喎，我覺得。呢個 Kangaskhan EX， 你同埋張 Energy。張精靈球掂唔掂啊？我唔知啊，應該一般啫。我冇特別睇過呢 set 咯，因為佢啱啱出。好似前1日定2日出。30號。哦，咁都好耐咯。Totodile Pokepad Diglett Wurmple Fakerfold， 又係呢個森林，我憎佢啦。Mimikyu Staraptor， Larry。OK， 應該下一張就係呢個 Pokeball。係啦，呢個 Duskball 認唔出。OK，Solrock， 下一張 Colossal，Energy。
剩翻2包咋。應該係一張呢度就 energy。Ponyard、Roly-Coly、Togetic、Ghastly、Solrock、Gloom、Mawile、Team Rocket， 又係 Mimikyu 3張咯，大佬。OK， 誒冇波嘅，誒乜都冇嘅，誒哦好咯，乜都冇，所以咪唔掂咯。乜連波都冇。Fairy、Zigzagoon、Carkol、Dugtrio、Raichu、Item、Weavile， 呢個係波，呢個 Pokeball、Tangela。誒咩意思啊？一模一樣嘅，憑咩啊？哦，唔係呢張係 promo 嚟嘅，之後呢張係抽出嚟嘅，有唔同嘅。OK， 仲有張 Groudon。OK， 乜都冇，什麼也沒有啊。OK， 嗱，咁咧呢啲垃圾咧就又冇講垃圾，擺晒側邊。OK， 我真金白銀俾錢買㗎。係咁呢啲好啦，我唔知點講。OK， 到呢個 Mega Dream EX， 哇！呢個老闆話有保底嘅，唔知保底啲乜啦，係。咁咧啲卡咧係靚嘅，不過咧比較係咯，係咯，係啊。係咪有10包啊？唔知你數下。好似有寫嘅，係咯，10包。你包入邊好似5張卡。差唔多啦，日文。係咯。OK， 嚟啊！好緊張啊！哇！呢個都有好多張嘅喎，呢個都唔係5張嘅喎。哦，可能有10張。Helio、Cascagoon、Pancham、Hoot、Terrapagos、Kilowattrel。呢個都有 Gen 9喎。呢個 Iono 咁似樣 Camerupt。哇，好靚！真咩？你中意 EX 啊？原來你中意正常 EX 啊？呢個 L 嘅 Zoroark 唔係，係咪 N 啊？唔係 L 啊，N 啊。我係中意 SAR 多啲。哦。又係呢隻嘢 Galarian Zigzagoon、Routes Executor、Dragonair、Reshiram。呢隻嘢係咪 Chen Pao？ 之後Heliolisk AR。哇！呢張好樣衰其實。Zacian OK。呢張希望抽到啲好啲嘅啦。OK， 下包。Gabite。
Wurmple、Wooloo、Dusknoir。要 knocked out。誒？呢個唔知咩 Pokeball，我覺得係 Dustball。Rotom、Scrafty、EX、Mega。我有3張喺後面喎。OK， 呢個擺埋一邊先。Mega Scrafty EX。OK。有啊。哎呀！點解哎呀一聲咧？冇啊，大力咗。OK。呢個呢個係 Iono 嗰個 town，但唔記得咗個名。OK， 跟住呢個 Lily。喂，我開咗後面，是但。Dragapult EX。OK，Riolu、Dusko、Noivern、Rayquaza、Kilo， 我唔記得咗。Kilowattrel 定唔知咩？Trumpet SR， 喂，點解次次都抽到啲核突 SR 嘅？救命！你嘅問題咯。好咯，對唔住咯。哎呀！一、二，嗱，希望係咁啦，我唔想再㗎。OK， 呢個 Team Rocket， 我知道呢個係我唔記得咗係咩。OK， 之後你個 Charcadet， 音啊，是但。Togetic，Rotom Fan、Magearna、Togekiss， 又係呢張咁嘅咪咪吓？等陣先。哇！啊 ！M 啊！哇！呢張吓 ！Mega Halucha， 哇！喂，真係抽中咗喎！哇，又多一張。呢個係 MA， 哇！呢張，呀，哈哈哈哈！喂，點解好似咁好運咁嘅我哋？喂，但係呢張咪咪橋係呢張唔會係保底嗰張嚟㗎係嘛？一定唔會咯。哇！但係點解一樣過啲卡問號？咁奇怪嘅。你抽呢張係 MA 之中最平嗰張嚟㗎喎。唉，唔好咁掃興。嗱，靚嘅其實，但係就唔係我最想要嗰張。500 yen。黐線，500 yen。唔係喎，點解唔同 set 嚟嘅喎？一模一樣嘅，唔係好建議咯。OK， 下包仲有幾包？5包，嗱5包可以出多張 MA 嘅，我相信。嗱，只要 If you think you can, you can 啊。嗱，2張。有志者咩啊？史景城嘅 Energy、Gibble， 我唔記得咗 Pignite、Miss Magius 是但 OK，double。Sekrom，AR， 喂呢張 OK 喎，呢張 Slugma、EX Pheasantipity。OK。唔係喎，呢個唔係 cargo 喎，定係咩咧？係咪咧？我唔記得咗。OK， 總之咧呢張咧就係咧，一係塞埋，一係 cargo。唔知啊，佢知係咪 cargo？OK， 1、2，應該係3張嗱。OK，Archaludon EX， 唔係應該係嘅，應該係 Shaman、Balloon、Magneton、Drag。我唔記得咗 ，OK， 即係呢個我都唔記得咗。呢個 Ponyard、Treven、Snorlax、Pancham， 冇啦。我有冇開錯啊？所以我都唔知啊，是但啦，繼續啦。抽2張上嚟啱㗎啦，抽2張。但係如果有好嘢，應該係3張。Energy 呢個山，呢個 Carcosaurua，
有啲 Obstagoon 呢個唔記得咗，呢個我記得但係又唔記得。Rolycoly、Terrapagos EX，一個袋。OK。咩嘢啦？咩嘢啦？你最好快啲出張好嘢啊！兩張。OK。Golduck、Roserade、Noibat 呢個係 C 字頭嘅好似。呢個 Colossal、King Gambit、Electros、Zekrom EX。冇攞獎。嗱，壓軸登場係呢包啦嗱，相信我，一定係呢包。一定係㗎啦，我真㗎，你要相信我 ，OK。呢個係一開始 Gen A 個 Village。Medicham、Budew、Golbat、Petulant、Tapu Koko。嚟啦嗱，喂 AR 呢個 Miss。後邊仲有張喎。Mischievous，呢個係 呢個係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名。快龍 EX 咯，我唔記得咗Dragonite，記得啦 ，Dragonite EX。哇 OK， 嗱就係咁嘅。首先我哋就有呢個 Heliotile 定 Heliolisk， 我唔記得咗，即係有呢個 Trumpet。呢個 Magcargo， 之後呢個 Mischievous， 最後尾就一張600 yen 嘅 MA， 500唔仲差，500 yen MA， 不過我幾中意嘅，不過唔得咯，點解 ？OK， 好啦，今集係咁多啦，拜拜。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大家都中意星巴片嘅，就麻煩大家按讚、訂閱同埋分享啦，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到大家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